Hello， 大家好，咁好開心今日咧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呢個 Schooler 最完美嘅底妝嘅。咁首先自我介紹先，我係 Schooler 嘅化妝師 Daphne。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翻一個完美嘅底妝嘅時候咧，有啲嘅 product 我哋會介紹翻俾大家去試嘅。咁首先係我哋呢個 Pore Eraser 最新嘅 Mousse 嘅 base 啦。咁呢個係我哋全球亞洲嘅 No.1 嘅隔離霜嚟嘅。咁亦都可以營造到3大嘅效果啦。可以深毛孔啦、控油啦，咁同埋持久，全日都唔需要點樣補妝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如果呢一個嘅質感咧就比較輕盈啦，同埋水感嘅。咁喺未開始我哋做個完美底妝之前咧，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呢個 Spot Brightener 啦。咁呢一支淡斑筆咧有咩好處咧？喺我哋上妝之前咧，可以喺我哋嘅面部上面有瑕疵嘅位置咧，譬如眼圈啊，或者啲暗啞嘅膚色嘅部分咧，搽翻呢個 Spot Brightener 嘅話咧，可以有即時去斑啊，同埋令到個膚色光澤啲嘅效果嘅。咁呢度咧，佢輕輕擠咗少少個份量出嚟咧，佢有支掃，咁可以擺翻喺有需要嘅部分啦。之後咧就開始同大家介紹翻我哋最新呢一個嘅 Pore Eraser 嘅 base 啦。咁用嘅時候咧，我哋首先熬咗先，熬大概5-6下啦，喺個手心度大概攞翻一個1蚊銀嘅量啦。然之後攞翻個粉撲上，攞咗部分嗰個份量啦，我哋跟翻面部嗰個嘅紋理啦，向外向下，全面薄搽嘅。薄搽咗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已經有一個持久嘅效果㗎啦，同埋仲有少少調色嘅，咁令到我哋膚色望落去咧就會光澤啲。咁但係咧，最後教一教大家啦，點樣可以運用到呢個 base 咧，可以令到我哋毛孔會更加細緻啦，同埋平滑嘅質感咧。我哋可以輕輕攞多少少份量，局部印翻喺我哋有面部瑕疵嘅位置啦、毛孔啦，輕輕印多少少份量。